佢嗰啲流香跌晒俾我哋。跌咗粒啦。佢個數倒數緊，跟住又加翻嘅喎。因為有中呢個，因為佢又再行緊。我唔清楚呢個好複雜啊！呢個遊戲。係啊，我完全唔知佢玩乜。嗱，我哋贏咗咯。但係我哋就係用咗80幾個幣玩咯。係啊。呢個好玩過火車，但係佢如果快啲，裝方愛。哇哦！佢係點樣倒數㗎？我唔知啊，佢無啦啦40幾又彈翻上50、60。嗱，佢彈到100幾啦。而家先跌咗100幾個唔通？我覺得係落咗去嘅，佢會再攤再跌過。我哋會唔會玩到7點先走㗎呢部機？我唔知啊，我哋其實得翻16個幣嘅咋。我哋係咪要清晒佢啲扭蛋啊？我唔清楚。好似要清晒佢啲扭蛋。而家先跌咗190幾個。我唔知啊，應該唔係咯，應該係仲有170幾清晒咯。點低你？你邊啲幣出嚟嘅個夾公仔咩好咯？大樂小田涌呢個唔好叫沙漠小田涌啊，呢個綠洲嚟嘅大佬啊，咁多水。以後唔會再玩火車機。佢個倒數咧，越倒數咧，嗰啲個數字越大嘅，唔知點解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完咗之後，可能又再 run 過個煲，跟住又再嚟過。佢咩時人得4粒啫，如果佢無限計咧，我同你講一定嘅，直接再贏多次。咁容易㗎咋咩？我唔知啊。佢200幾啦。我而家先知倒數咧係越倒數個數字。係倒數緊定係上緊？佢係倒數緊㗎，減緊㗎，但係應該落咗去嘅會加翻1啊。嚇？咁唔會完㗎喎。由40幾去到200幾啊。佢唔會完㗎喎咁樣。我哋係咪
咪可以直接換個廚房翻屋企？咩投資咩比特幣？我投資冒險樂園幣。你睇300啦就，我唔知咩叫倒數啊！佢令到我對倒數嘅概念好混亂啊！我錄咗6分鐘啦。我有1分鐘係用 IG 錄㗎，呢間係即係7分鐘㗎。frustrate。不過佢跌一粒幣個跳數好似唔高。佢係撈唔到，我諗應該要用好多咯。咁多。做咩？我唔知啊，打上 friend 咯，好唔好？你試下 po 上 tag，跟住問下啲人到底呢部機係咩原理？係啊。又上翻去嘅，我唔知啊。小學嗰陣時教我倒數咧，個數字係會越嚟越細嘅。我唔知點解佢扣下個數字會由2位數變咗3位數。我唔知啊，400啦佢。係咩事啊？請問？你有冇？因為走唔走到㗎？我想問下。你有冇聽過能量守恆定律啊？
呢個已經打破咗兩手行平衡。咁落去冒險樂園連電費都要蝕嘅咯喎！應該要擺支咪喺部機入面整 ASMR。係啊，佢點樣先會完㗎？有完嘅時候佢就會完。我要 send 條片俾阿媽，阿媽好中意玩手印機，啲手機 game 我阿媽。咁樣一頂到去，又上翻去400，就嚟去到500圈嗰度。完咗啦！咩啊？嚇！我去完咗一邊。因為冇晒銀仔啊，所以我覺得係時間緩衝。你錄咗幾多分鐘啊？而家13分50幾秒，即係就嚟3個字啦。我想講佢哋瞄住個籃嚟入嘅，佢張開咗啊！佢已經冇咗呢個功能。係啊。佢而家開始轉翻啦又，佢完咗啦應該，我唔知道係點解咧其實。